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FB10石照爺爺嘅攤位啦。我哋個攤位咧主要咧係賣潮州牛肉丸嘅，咁可以行過嚟睇下啦。我哋一共咧係賣兩款嘅牛丸嘅。咁首先係呢種啦，就係我哋嘅牛骨濃湯牛丸。咁另外仲有第二款嘅，第二款亦都係我哋非常中意同埋熱賣嘅爆汁牛丸啦。咁呢兩隻牛丸咧都係採用咗潮州100% 嘅黃牛肉啦，加埋水製作而成嘅，係100% 嚟自潮州嘅風味咯。咁我哋呢兩包嘅牛肉丸咧都係採用100% 咧潮州嘅黃牛肉嚟製成啦。咁口感咧會非常 Q 彈爽彈，係食落去好有質感啦，同埋牛味都非常之濃郁嘅。咁我哋嘅牌子叫嗲椒爺爺啦，因為我老闆咧陳成傑先生咧就想為咗紀念佢爺爺就係，所以佢就特登設立咗呢個牌子嘅牛肉丸咧，希望將潮州嘅風味可以帶到俾大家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嚟 FB10咧，我哋選購呢個嗲椒爺爺嘅牛肉丸啦。